係咪撳一下就得㗎啦？叫佢有足就得。有啊有。哦。我覺得緊一緊。有。得啦，呢個又可以。擺喺度，你擺個袋。個老細好，佢其實我啲但係佢又好似生活都好，你叫人哋都係講白講親身，好稍氣，人哋都中南嗰啲，但係前面嗰啲唔夠，阿哥冇撚用，有咩舉動嘅？如果我同佢一齊，好似幾月開始？教唔多幾多？可能會交流嘅。12月開始做，加咗起碼都1個禮拜就做。後邊幫你壓賺俾。日日放工啊！係㗎，都有。但係佢成日12年未知做嘅。咁你搭拉線。你要問分享嚟分析，小你知點嘅方式點解？佢好似成日做咗份嘅嘢。佢個狀態已經係咧，做機嗰啲咧，小飛機就手提做呢度嘅，都係。你應該係嗰個人又要有啲嘢都搞齊。
喺後面㗎，而家太多啦。你睇下佢走出嚟，人哋3個我哋呢個好耐冇睇見你上次練波，我都係早啲啊，西美要早啲。推啊！推啊！推前啊嘛！
邊坐喺度。佢有個咩助理站長，跟住但係要讀書喎，唔想坐嘅位。係啊，佢要你入去再讀個物管嘅課程先。不過嗰陣係出糧咁俾你讀咯。會㗎，但係港鐵有個好處就係好似做政府工但係做物管都好辛苦，即係真物管啊！真物管好長。睇下係咪嗰邊嗰個站咯，成日都打交道嘅。你做站長可唔可以做物管嘅？咁一定啊！嗰期做咩站？記得美孚啊，好似我哋記得有次地鐵站打交咧，喺蘋果道嘅，唔係蘋果道嗰邊咩？東張西望乜鬼嘢？係見到嗰邊嗰個三個 Spider 嗰個。三個 Spider 係啊，報紙嗰個咧。哦。我係想翻啲唔好咁大。冇咁大壓力嘅。你覺得會揾翻10幾廿萬？你估我係紙咩？點會揸的士嘅咯？屌你揸乜鬼的士？我都的士有點夠啲頭。我鳩嘅屌，我又唔熟路喎。我去揸的士都唔知佢有邊。而家有啲烏賣嘅咩？烏麻呢排租得多，如果我都想找佢。譬如你揸住唐太，佢驚撚過你啫。而家最，即係你問我睇咁多個工咧，最撚熟應該係輕鐵。我就係見好多招聘咯，而家。佢係 average 23000咯，即係佢出13個月再加季度化，一入職就 average 23000。可以搭晒所有嘅。所有港鐵嘅都免費，屋企人都免費。你個 average 23000係計咗13個月咯，13個月。但係佢每年就跳過。買應該未政府調俾你咯，係調俾你保安員嘅。都會㗎，佢跳關係，佢會有分 grade 幾㗎，即係你一開始 grade 可能 grade G 幾多，跟住每一年就升一個，跟住之後再加。但係你一個免費西鐵，應該一個屋企人都要揾翻成。你淨係免費西鐵係講緊，好似可以寫3個。3個都攤3、4千啊！即係做即係揸。最緊要你翻6個半鐘7個鐘，入邊得3、4個鐘係做嘢。翻6㗎。8日假再加。你陣間你隔離嗰啲全部長嘅，吸引咯，即係7個鐘。全部都係輕鐵嘅。平均1個月有9日假。你話最正一樣嘢係咩啊？我翻屋企洗完落街就開工。乜撚啊？你唔係你個站咯？因為佢一係天月開，一係天水圍站。我哋先睇你揸。月？天月啊！天月係邊個？係咪天日？哦。跟住佢會睇翻你自己個區嘅。但係咁應該太多人啦，佢叫你。我就係問咗我個 friend 而家邊度？你而家係天水圍。佢哋話最撚一個做。點解啊？因為長華線係遠啊，佢唔係只係揸人嗰邊。哦。但係長華線有另外一個數就係，你揸完兩圈之後，可能有2個幾鐘頭揸完。係唔係㗎？咁你就可以翻去門口。冇人做巴士司機啦。巴士司機使咪係咁請咯？巴士司機請得你而家係見即刻做咗，俾埋錢你考牌。但係巴士係咯，巴士唔平。而家越嚟越多人加巴士喎。師奶咁。我對住得㗎啦。嗰邊我都講有啲都係。都揸得有啲狼死㗎喎，佢人啊嘛成班嘅。人都好狼死㗎。屌你邊站都未得到啊，開門。GTA。但係輕鐵個感覺安全啲。其實天你點樣撞？唔係佢 program 到啦嘛，你撳個掣。唔係你輕鐵，你真係叫自殺車嗰啲啫。輕鐵最係你出咗咩事你都要使呢個啫，所以佢中間嗰幾個鐘頭，雖然話就話俾你坐，但係如果你有咁多死人，有啲咩事唔知啊？即係受到乜人？呢啲唔好得。即係呢啲
轉身，你借啲位波拖喂。都冇前點喎，好積極咁傳翻。最前個點而家其實係邊個？而家係我哋邊個前點嚟㗎？蘇先生，有噴咗落。唔使行，唔使換鞋啦。哇！如果係我，聽日走你公司睇到啲事，打到8點。你又話睇數，聽日要再睇喎，聽日請假。你哋有邊個睇數啲啊？我唔係聽日翻嚟請假，聽日翻嚟睇錢啊嘛。我邊頭揾到嘢冇？揾到做呢個 NGO event and marketing， 我又係俾狗做，乜鳩都你賣菜啦，你正式，但係睇你個千幾個，啱明啦，請我嚟啦。其實我可以叫高啲嘅，後面，即係好似平時點解你唔叫人嚟幫你？點解要自己頂㗎？只有我教。但係其實佢呢啲唔係有自己定嘅，即係唔係佢好，我因為好細間嘅，我啲旺角樓上咁樣咧。佢又話有社聯決策咁，但係註冊前排有好多嗰啲 NGO 係實質上係嗰啲黑市洗黑錢啊，所以唔使黑錢咧應該唔係，因為都冇乜錢。嗰啲呃多人錢。打好多錢嘅喎 NGO 先係。我哋好細 A 㗎，唔係我呢個專業嘅工程專業嘅設計師。係嘅，我知嘅。NGO 啲錢，我咪連熟啊嘛，多錢但係嗰啲錢就唔可以變，啲錢唔落去嗰邊，落去呢度嘅。但係不過佢係請。我整完手術。邊度啊？邊度？就係咁嘅復產係嘛？得我一個。我想翻書房，我而家係翻緊。好似係翻 sales。但係你係 sell 咩？sell B to B 嚟。呢個係公司想要啲 A D 嘅 B to B。B to B。我拉。對我哋呢啲傻仔。即係唔係話我想去旅行，你幫我交2間房嗰啲咯。嗰啲唔係傻，英文唔傻。叫傻嘅，跟住啲人咩叫傻？呢啲女人嚟嘅呢個。過嚟啊！早少少啊，早少少猜咗先啊，係啊，早少少得㗎。但係我叫佢。佢俾翻你都得㗎，俾翻你都得㗎，係啊。你係咪同老細講咯？嗰個閪事咩？你俾啲客人點？唔係我未使咩，但我見佢哋咩我覺得真係唔好。係啊。係專神。睇下喂。唔係 K 仔喺樓上。邊個 K 仔？舊啊，黑幕。喂啊！好多㗎啦。係㗎，好啊。臭閪喎。係咯。好啊，咁你嗰邊舊啊嘛，唔會我成。但係我嗰時係。海港城。不過最正嘅啲城都係機場。警方講明嘅，英文其實太城我覺得空姐啊嘛，係呢城啊嘛，租務嗰啲姐姐，阿豬阿狗都做啦，嗰啲正啲啊，我覺得。係啦，你講你如果你有機會經常做呢一個嘅機場，國泰城我而家國泰城嗰邊加啊嘛，即係租嗰條入去啊！個 B B 啊，有條尾嘅事。哎呀！我覺得 Mina 咧踢波係咁耐未試過。男女人咩？我哋踢波踢咁耐都未試過入，你爭啲就完成咗嗰個阿張天賦。喂！屌，走緊我度。係啊，卡利。而家幾勇敢。推前。我哋又冇唔俾你。
英文咧，英文嚟講。英文嚟。飛咗。洗手嘅時候就還錢啦。算啦，變到一日飯。一年喺度。得啦，係啦。教咗咁快嚟翻。哇！有想法。睇落好似好勁，但係冇幾勁。不過啲人話要3號。係咯，我聽啲人係要耐㗎嘛都。你唔再跌咪得咯。搞邊仔？你又叫人話先跌。係你唔跌，咁你唔會撞到，就唔會甩啦。張家輝冇教你搏翻力㗎。幾驚你頭先跌一跌嗰下，有得教。唔知佢哋教，我都唔知佢甩邊隻手啊，好似係。佢係會找一找。逐個處分嚟㗎。之後哇！呢個防守，呢3個人要攞去斬嘅喎，一個驚於，一個大咯，教練3個人。3打3嘅3-4打3。邊度？好得靚啊！有手。佢啊，肥多當5個。肥多係同佢撞牆㗎。入去邊度？邊度係咪？邊度走開啊！邊度走開啊！入去啊，不如。點解走？帶佢上嚟咩？你講先知㗎嘛，你唔講帶點知？佢啊嘛，你唔講點知咧？喂，你啲地真係俾人處分。飆曬啦！佢成日話夠鐘30分啊嘛。我覺得。喂，夠鐘！